如果你唔用力嘅話，咁你就唔好借力啦。有好多人咧，佢自己永遠都唔用力，佢永遠都唔上心，甚至乎佢自己都永遠都冇承諾。如果你係一個唔上心又冇承諾又冇能力嘅人咧，咁你最好咧就唔好去借力啦。因為好多人咧，佢自己從來都乜嘢力都唔出，但係就話俾人聽咧，我喺邊間大學讀過啦，我爹哋係一個咩人啦，我係邊個行業啦，我又識下邊個啦。其實你咁樣係好吃力嘅，因為當你係一個自己唔用力嘅人，而你周圍咁樣去借力呢，人哋就會以為你係邊個阿爸嘅仔，讀邊間大學，做邊個行業，識邊一個嘅貴人。哇！你咁勁嘅，我對你嘅要求可能係仲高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完全都唔會出力嘅人，可能你根本一無是處嘅。但你成日咁樣借力，咁樣呢，你仲會將自己係撳扁嘅。其實你咁樣呢，只會係對人哋係更失望嘅啫。你呢一種失望感呢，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你自己播下個不良嘅種子。好片記得俾朋友